我的小狗。今日老師叫咗阿傑同阿晶兩兄弟入教員室問話，老師質問佢哋：你哋最近啲功課入面，英文串字同數學題全部都錯到一模一樣，你哋係咪互抄功課？阿傑口窒窒咁答：因為我哋係同一個補習老師。老師再追問：咁中文作文呢？你哋寫嘅我的小狗兩個都寫到一模一樣，你仲話唔係抄佢嘅？阿晶就好老實咁答：老師，我哋養嘅係同一隻狗。哈哈哈，少少冷嘅笑話，真係好適合咁熱嘅天氣啦。